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K，今日要嚟從零開始嘅方言，係從零開始。咁前面呢部分的確係有啲無聊，所以新手教學就會先跳過啦。咁我哋就跳過先啦。3、2、1，收任務啦，22分，正常20杯喎，夾硬打到咗2分。OK。你錄聲音啊？有錄音。咁跟住然之後就係漫長嘅爬杯啊嘛。OK， 喺冇保力嘅情況之下攞法師，佢會送保力。太耐啦，唔記得咗。OK 啦，咁我哋就有保力嘅。咁因為低杯打嘅都係假人，咁所以我哋先嚟直接，大家都知小弟好勁嘅。好快其實。武裝配件解鎖，佢第一粒會送嘅。我記得佢第一粒會送嘅。係太早升咯。咁我哋就直接可以將佢打到去100倍。你冇電咯？我一定有亞迷。咩啊？休息陣先。好符合新手嘅操作。限住熱身杯都係最快贏嘅模式，都係最容易死嘅。哇！恭喜隊友！OK， 咁呢隻號應該會大致上傳承嘅，希望可以做到。足球可以亂衝啊！生死鬥冇得亂衝啊！咁所以點解我揀足球呢？咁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咯。因為嘅話根本唔可以亂衝，同埋足球你又嗌力交喎！我都可以算係掛機。你以為我隻人入嚟咯？有啲係唔算好易死嘅。基本上呢個杯數有造型嘅都係真人嚟嘅。Go！ 唔係 Go！ 然之後就 Go Flash Going！ 哦啊！係呢個聲音噶，佢就知明 Go 爭一杯先。OK， 可以睇到我哋呢個每日獎勵係超容易嘅，咁所以我哋之後就可以直接將艾特加升上前。新手咁好，直接艾特加。新手有啲有問題添，不過我覺得艾特加幾個問題。大號大概2萬杯先解艾特加，我明白咁遲解艾特加有乜嘢感受。打機仔其實我可以接住得嘛，我係接唔住嘅。佢問高豪都打輸嘅，最好係。
Yes sir。你哋唔可以攞波㗎，你哋攞波永遠都入唔到㗎。而家我直接嚟一個，我哋可以等佢哋打晒我哋死咗先至再攞波。啊！你唔好入㗎，冇錯，呢個就係你哋要符合新手，要符合假人，你哋唔可以入波。即係佢假人仲高血過。好嚟，好煩。點解你可以開大技停波入波？啊 ？OK 唔緊要，我哋解咗每日任務。最重點嘅嘢可以快速幫我升嘅力。OK 解咗啦，我哋有兩個特別任務啊。OK。睇下先，我哋個任務係咩？哦，足球同生死鬥。哇！呢個應該係真人，我估會假咯。啊！終於開咗寶物之星系統啦！哇，真係好開心呢隻。俾錢令你成為 Pro。OK， 我係唔課金，我係唔課金。揾多錢。閃光幣零啊，好零。OK 啦，咁呢個係第一集嘅最後一場啦，應該。好開心，又水完一集啦。雖然話就係話要全部都錄好啲，但係得10分鐘真係唔夠一集。哇，好美麗啊都！95隻英雄。